咁咧呢首歌咧，其實咧係點解會形成咧？就係、我咁啱同一個姊妹喺度傾緊偈嘅時候，咁佢就有分享到佢即係一啲嘅處境係好困難啊咁我 feel 到佢好絕望咁樣，但係佢都好信靠神嘅。咁跟住我就有諗起我曾經嘅遭遇啦，即係唔係經歷啦。咁因為其實我都有咁上下嘅年紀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嘅經歷啦。咁曾經我都有好即係痛苦嘅經歷啦，或者係好多流淚啊咁我就突然之間，因為最近就好興用 AI 啦，跟住我就諗起啊，不如咧我就整一個用 AI 整一首歌，咁跟住送俾呢個姊妹啦咁我就將我自己嘅經歷同埋我諗起嘅詩歌或者唔係金句即係 Bible verse 啦，跟住就擺咗入去 AI。咁其實我用咗 DeepSeek 同埋有個 AI 作歌嘅即係 app 叫做 Suno 嘅。咁我就首先用 DeepSeek 咧整咗個歌詞先，咁我就話俾佢聽，即係我想講嘅嘢啦。咁去翻嗰個嘅歌詞就係夜深嘅時候，淚水擦不乾，就正正就係我以前曾經即係有嘅感受，就係即係好 lonely 啊，覺得自己，尤其是我曾經試過，即係頭先都有講，我喺我老公個公司做嘢嘅時候，遇到一啲挫折，咁啊咁啱我老公即係飛咗，咁我剩翻我一個人喺屋企，我就踎喺個角落頭喺度嚎哭，就即係諗唔到點解會咁樣，即係覺得好難過、好難受。咁跟住就覺得哇，即係點解會咁㗎？點解人性會咁樣啊？咁樣啦。咁跟住就，但係經歷過之後，咁當然仲有好多嘅唔同嘅即係經歷啦。咁但係原來咧，到呢一刻我經歷咗好多嘅時候咧，我發現原來其實神喺度雕琢緊我咯。即係我喺其中喺後面嗰度都係講其實我不如跟翻次序啦，就係即係走落去，其實點樣支撐落去咧？咁然後神其實又好似冇答案喎。咁即係單靠呢一個信仰咧，其實當我哋係人嘅時候，好軟弱嘅時候咧，係不能夠即係支撐到嘅。咁但係靠住神同埋一班姊妹弟兄姊妹同埋教會一齊去陪伴，咁其實下面呢度魔鬼耳邊不停試探引誘，其實就係講緊有好多時嗰陣時有啲引誘就係話，你去睇相啊，或者即係睇風水啦嗰啲咁樣，咁就係不停咁樣試探咯。但係後尾即係都係靠住主咧，其實我哋就係有力量，同埋過咗之後咧，其實你睇翻轉頭咧，其實係每一步咧，其實係神喺度俾咗一啲嘅支撐，然後其實係你親手咧係雕刻我嘅生命咯。咁同埋經歷之後咧，我哋就會可以將我哋嘅經歷或者係我哋嘅感受去分享俾同樣地經歷相同嘅嘢嘅朋友咯。咁即係我會記住就係羅亞方舟嗰個嘅Rainbow 嗰個彩虹嗰個弱勢，咁所以我就將佢擺咗喺嗰首歌嘅title 嗰度啦。咁同埋其實當你覺得係好無助一個人嘅時候咧，其實神喺度嘅，佢即係我好記住，其實有一個 story 就係神孭住嗰個人，咁但係嗰個人就話：當我受苦難嘅時候，佢問神點解你唔喺度啊？咁但係神就話：其實我孭住你，你見唔到個 footprint 係即係兩個，即係原本係睇住
條路，咁有2對腳印，但係每當我最難受嘅時候，即係點解淨係得2對腳，即係1對腳印咁樣，跟住神就回覆佢就係話其實我係孭住你。咁其實正正就係我哋要提醒自己咧，即係我哋以為係即係好孤單嘅時候，但係其實神喺度孭住我哋嘅，咁係唔怕嘅。咁同埋係冇人可以幫我哋走嗰條路。同樣地，我哋作為父母咧，其實我哋見到我哋小朋友有困難嘅時候咧，我哋係只要陪伴，但係好多時我哋唔好覺得幫咗佢哋做或者就可以咯，因為咁樣係雕琢唔到佢嘅生命，佢哋係成長唔到。咁同樣地，其實我如果唔係因為嗰啲嘅經歷啊，或者挫敗啊，或者係唔開心嘅時候咧，我唔會變成今日嘅我咯。即係回想返10年前嘅我係唔係咁樣樣嘅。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成長嘅過程，冇人可以行到。咁亦都係就係有即係困難嘅時候，我哋係有神喺度陪伴我哋走每一步咯。係啦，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相關嘅經文啦。大師兄麻煩。咁就係哥林多，首先就係哥林多後書1章第3至4節。咁咧係啦，咁就係願頌讚歸於我們的主耶穌基督的父神，就是發慈悲的父，賜各樣安慰的神。我們在一切患難中，他就安慰我們，叫我們能用神所賜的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樣患難的人。呢個係我成日攞嚟同人哋分享，即係尤其是佢係喺患難中或者係好痛苦嘅中度過嘅時候，即係我係好深深感受到，因為我經歷過。亦都同樣地，我將我自己所經歷過，我當時嘅感受，然後而家嘅過咗之後嘅感受去分享，咁其實係可以幫到好多嘅人咯。咁所以我哋大家要堅持努力，加油，靠住神，什麼都可行咯。咁另外就係創世紀9章13至16節就係彩虹之約啦。我把虹放在雲彩中，這就可作我與地立約的記號了。我使雲彩蓋地的時候，必有虹現在雲彩中，我便紀念我與你們和各樣有血肉的活物所立的約，水就不再泛濫，毀壞一切有血肉的物了。虹必現在雲彩中，我看見就要紀念我與地上各樣有血肉的活物所立的永約。呢個水其實就係我哋人生中嘅即係苦困啊，或者係患難啊嗰啲。咁我每一次見到彩虹咧，我就諗起呢一個彩虹之約咯。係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即係咁樣做。咁另外就係以賽亞書43章2節就係你從水中經過，我必與你同在；你淌過江河，水必不漫過你；你從火中行過，必不被燒，火焰也不着在你身上。咁呢個都係即係話俾大家聽，神喺度喺我哋旁邊咯。咁呢個就係相關嘅經文。咁亦都我都想同大家呢個我下一章就係我之前咧喺呢度都有分享過，咁係我喺 Rex 嗰度所學習到嘅幾樣我自己覺得個人成長嘅挑戰啦。咁有問題嘅人係唔知自己有問題嘅，記住，即係所以咧係首先要學習喺對方嘅正面動機去諗啦，因為傷害你嘅人咧係佢唔係特登要傷害你嘅。咁跟住就係良好嘅溝通
基礎係可以解決到誤會咯。咁所以要學識設定健康嘅界線，唔好説教，同埋最緊要就係唔好同其他人比較，同自己同昨日嘅自己比較就得㗎啦。千祈唔好掉進嫉妒嘅陷阱咯，因為呢個就係魔鬼，佢會將呢個嫉妒咧係去即係令到我哋做一啲傻事咯。咁生命中所發生嘅事咧，都係為我哋而設，冇人可以替你走嘅，你必須要自己經歷。呢個其實就係神要雕琢我哋，要讓我哋成長嘅必經嘅階段咯。同埋唔好以為領袖或者即係勁過你嘅人就一定要有領袖嘅特質咯，因為佢哋都喺度學習點樣做領袖。即係意思就係可能喺教會見到有一啲嘅我哋覺得係高級嘅人或者係屬靈比較豐富嘅人，佢哋都係人咯。即係我哋都係犯錯，有機會犯錯，同埋有機會都係其實唔知道自己有問題，同埋都係學習緊點樣做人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我亦都好多謝阿 Rex 啦咁嘅教導啦。咁所以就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啦，同埋我都好想藉住呢個機會咧，係如果你哋有啟發啊或者有感動嘅話咧，其實都可以用我呢個方法去製作唔同嘅詩歌去啟發人哋，同埋可以令佢哋可以都係用呢啲嘅詩歌去作為敬拜咯。最後我想講咧就係聖靈嘅感動啊，因為我記得我都有問過，我都有同過阿 Rex 分享過，我話你點知即係嗰樣嘢係聖靈話俾你聽係啱定錯咁？咁佢就分享俾我都好同意。我覺得就係當你個心即係面對嗰樣嘢個心係唔舒服嘅時候咧，其實可能就係因為我哋信主嘅人咧有聖靈喺個心裡面噶嘛。咁當我哋做嗰樣嘢係舒服好 proud 嘅時候咧，咁就可能係聖靈係俾力量同埋好順。但係就算順咧都唔一定，因為可能係魔鬼喺側邊咧喺度搞震，尤其是係好有意義嘅嘢，可能好多時都係有魔鬼喺度搞震。咁但係總之，如果嗰樣嘢係令到我哋個心唔舒服嘅話咧，有機會係聖靈提醒我哋係你要留意喎，小心喎。咁可能要同一啲比較屬性，即係嗰啲聖靈屬神比較高道行嗰啲人啦，我唔識講，係啦，去探討下咯，就係咁啦。繼續啦。